歡迎大家收睇城趣 TV 啊！嗱，今日咧係4月15號星期二，係閒日嚟嘅，復活節前夕啊！咁今日咧嚟到澳門呢個威尼斯人咧銀河呢度咧，就帶大家睇下呢度嘅人流情況啊！咁而家咧我就帶大家去坐呢個澳門嘅輕軌啊！嗱，我哋一路向前行啦。今日天氣都算唔錯啊！嗱，我今朝早咧就一早咧就喺香港嗰度坐車嚟嘅，坐直通巴士過嚟啊！咁啊，其實有啲朋友咧留言問我係邊度嘅人，我係香港人嚟嘅啊！咁啊，我耐唔耐咧都會嚟呢個澳門拍下片嘅。俾大家睇下，咁今朝過關嗰陣時咧，就都唔算太多人嘅，只不過係有啲旅行團咁咯。嗱，而家呢個咧就係澳門嘅輕軌車站啊，路氹西站喎。咁我哋而家坐去澳門銀河嗰度啦。呢度前面就係上扶手電梯上去㗎啦。咁呢個係路氹西站啦。zoom 咁咗鏡頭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咁而家上去坐輕軌啦。嗱，咁而家喺度等緊車啊，去呢度排角嗰度。咁啊，仲有幾耐先？仲有4分鐘啊！仲有4分鐘就到呢架車啊，去媽閣嘅。咁而家喺度等車啦。咁啊，車嚟啦！我哋而家入去車廂嗰度啦。即係間中啦，因為都差唔多㗎啦。本車終點站媽閣，香港都成個4個門梯食嘢最世界最正。係啊，為咗快嘅話，唔知點解咧？即係我諗都係呢啲嘢又搞，即係呢啲嘢啦，你知道咧？你喺呢你追求食嘢都要2萬蚊，唔知道食嘢一日。啲消費高真係係，你都喺市區入邊咯，你知道先係大概係幾蚊啦。即係話你都喺賭場，但係咧，你冇計㗎，你話仆街係佢係全世界好殘忍嘅最有錢嘅，即係冇錢㗎啦。你都係錢嚟嘅，
咁啊到澳門排國站啦，咁而家去呢個澳門銀河啦，咁而家我哋沿住天橋嗰度行過去啦。嗱，咁啊嚟到銀河呢度入邊啦，咁啊喺呢個東極貴賓會呢個門口入嚟嘅，咁啊一路睇下復活節前夕嘅人流情況啦。呢個澳門銀河啊，呢度賭場又唔俾影嘅。其實呢度咧早2年都拍過俾大家睇㗎啦，所以咧我都唔會點樣好詳盡咁樣拍㗎啦。咁啊，而家時間尚早，朝頭早10點幾，時間尚早啊，可能冇乜人嘅而家，況且再閒日。但係過多幾日復活節咧就唔知道啦。我哋一路向前行啦。咁啊，鋪頭咧都似同早2年咧，我嚟拍嗰陣時又冇乜大嘅轉變，都係差唔多。咁啊，時間尚早啊，啲鋪頭都未開。咁啊，音樂咧就依然係好大聲嘅。咁啊，唔單止淨係我呢個頻道係咁講，其他頻道都有講過嘅。啲頻道，因為可能佢想營造一啲熱鬧嘅氣氛咯，始終都係人流少啲。而家呢個時間尚早，咁啊，一路向前行啦。呢間莆田啊，早2年嚟拍嗰陣時都仲喺度嘅，而家仲喺度呢間。
好啦，就帶大家睇住咁多先啦。前邊都冇咩特別行噶啦，嗰邊都係百老匯大街嗰邊，主要係帶大家睇下商場呢度嘅人流情況咧。咁啊，呢段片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嘅咧，就記得訂閱本頻道咯喎，仲有追蹤埋本頻道嘅 IG 咯喎。咁好啦，我哋下一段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